個係俾人休息娛樂嘅地方，但係我哋嚟到九龍公園，發覺有好多嘅規條都係限制住人佢點樣去使用呢個公園。不如我哋就睇下政府點樣教我哋使用呢個九龍公園啦。除咗牌之外，一入到去冇幾耐就有個告示牌寫住遊樂場地規例，佢就列明咗有32項嘅規矩我哋要遵守㗎。咁包括咗乜嘢呢？我哋睇睇。係有冇人去違規咧？我哋不如一齊睇睇嚟。我睇個中女人。咩攞煙啊？哇！呢度唔俾食煙喎。咁邊度可以食啊？吸煙區咯，要去。我哋出嚟揾下。啊，真係要揾喎，咁我哋一齊去咯。究竟喺邊啊？個吸煙區？喺嗰度啊！你睇下個牌。係喎。喂，但係唔係我哋睇下嗰邊都有個牌喎。咦，係喎。嚟睇下個牌，呢度指呢邊喎。啊，咁喺嗰邊喎，喺邊度㗎？喺邊邊啊？哇！土地啊！哇！喂，你知唔知道唔可以瞓覺喺草地度㗎？係嘅咩？係啊。咁唔瞓嗰啲我嚟做咩啊？用嚟觀賞咯，你冇睇周圍嗰啲牌嘅咩？公園教你啊，唔可以瞓喺草地踐踏草地㗎。啊，係㗎。係啊，快啲起身啦！哦。哎呀，原來唔踩得又唔瞓得㗎。哎呀，啲草地真係冇用啦。咁大笪地方，得條路仔俾人行，啲草地愛嚟做咩啊？唉，真係嘥晒。原來公園除咗四周圍都貼咗標語之外，周圍都有攝錄機影住我哋嘅一舉一動啊！你哋睇下。開始。我哋學習，我哋睇出嚟先。我哋從呢個牌裏邊，我哋學到就點樣去使用呢個九龍嗰啲標。你有冇踩單車㗎？有冇卡啊？有卡。有冇卡啊？你有冇卡啊？俾姐姐聽嗰度有乜嘢玩？係咪有蛇滑梯玩啊？仲有咧？你中唔中意玩蛇滑梯啊？喺邊啊？